有冇人用過眼膜嘅？嗱，今日咧，阿小圓姐姐呢度咧有個膠原眼膜啊，佢係好好用嘅。我之前賣過一個膠原眼膜咧，佢都要59.9蚊一盒噶嚇。但係咧今日我呢個眼膜咧係特價，你睇唔睇到？你有皺紋嘅打個1，直播間呢個眼膜有皺紋嘅，多謝阿 Lali。呢個眼膜皺紋嘅有皺紋嘅，你打個1啊！呢度有皺紋嘅，呢度犀利嘅嗰啲斑馬紋嘅，打個2啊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呢個紋咧，我俾你睇睇啊！我撕得開㗎，佢係膠原嚟㗎。你用10零分鐘，佢慢慢縮細，然之後將我哋啲膠原咧小分子咁樣咧打入咗我哋啲皺紋嚇。咁我哋之前賣過一盒係59.9嘅，係咪？之前有冇人買過？有人買過嘅打個1。冇魚油要4月底先至有啊，唔係4月初或者3月底先至有啊。你要等多10零日嚇。眼膜嘅重要性係咪好第一？你有眼膜嘅你一定要貼。咁今日阿小圓姐姐賣俾直播間嘅朋友仔一盒啊，39.9抵唔抵？抵。30對啊，有30對啊。有30對，39.9一盒有幾多對啊？一盒30對咯，60貼啊嘛，30對。39.9抵唔抵？一盒有60貼，就係我今日嚟到阿小圓姐姐直播間，我送多一盒俾你好唔好？39.9 39.9兩盒好唔好？咁好嘅打個1，就好啦，即係19.9咯。抵唔抵？眼膜喎，抵到你爛啦喎，抵唔抵？30對等於用1個月咯喎，你一人用1對嘅話，用1個月咯喎。你日日敷佢啊！你而家多皺紋嘅，大眼袋嘅，多皺紋笠落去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哋等住啦，7314個人。我點解要推呢？佢今日過嚟做推廣嚇。嗱，我俾你睇清楚先啊！呢個係膠原啊，mark 得爛噶。你每日一對都抵啊！我同你講，之前59蚊一盒噶。我今日39.9一盒兩盒，你叫品牌方送多一盒出嚟，即係3盒。係一盒兩盒呢個盒嚟噶，叫佢俾多盒3盒，39.9，15分鐘貼15分鐘，準備好未？想靚嘅，想少啲皺紋嘅，想隻眼嘅，想好似我咁 bling bling 嘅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相噶啦喎，3盒啊，39.9啊，為咗幾錢盒啊？幫我計下妹。13.3。13蚊3毫紙一盒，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上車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呢個眼膜，我講明俾你知先啊。你放喺冰箱，你攞出嚟，你睇下佢可唔可以收腹？涼浸啊！唔使講嘢㗎。我再打開俾你睇睇。好舒服，涼浸浸，同埋咧，如果你用100度嘅熱水咧，佢可以溶解得到嘅。你用100度嘅熱水，佢可以溶解得到㗎啦。我呢度冇熱水啦，因為佢入邊就係膠原嚇，滿嘅膠原，滿嘅膠原嚇，佢可以溶解㗎。話俾你知，佢就係敷咗膠原，就係敷咗。你幫我睇睇。而且佢唔單止眼周可以貼㗎，佢連我哋嗰啲法令紋啊、我哋啲抬頭紋啊，仲有你呢度有紋嗰啲地方都係可以貼㗎。佢都係因為佢係貼咗落去，等15分鐘嗰個塊會變薄，就係因為佢將我哋啲營養同埋我哋啲精華全部吸收。係啊，佢會變薄㗎，佢會變薄㗎嚇。因為佢係點樣咧？你睇清楚，一盒、兩盒，佢係3盒嚇。你平時攞嚟搭落去第一面，佢係膠原蛋白面膜，你睇清楚嚇。膠原蛋白嚇，佢用下佢會窄㗎。你用100度水會溶解㗎。呢個係膠原啊。你男女都可以用㗎。我呢個係膠原蛋白眼膜嚇，係膠原蛋白眼膜。你攞翻去你都抵。點解咁抵啊？10幾蚊啊！阿梁仔，你等下幫我上埋個紅棗佢，你等等下。好嘅。10幾蚊，你哋自己諗諗，10幾蚊。我再教一下大家點樣去用呢個，因為我哋洗完面之後嘅話，你係將我哋嗰啲護膚精華未搽上去之前，你就貼一對眼膜喺呢度。如果你再想敷面膜嘅，再疊加一張面膜喺上面，即係你嘅眼膜喺入邊，跟住面膜喺出邊咁樣嘅話，都係等15分鐘，跟住除咗佢，你就會發現你嘅眼睛啊嗰度啲皮膚係比較會嫩嘅，同埋你加埋個面膜嗰啲吸收啊會更加之好嘅。同埋你唔單止連呢度可以敷，連我哋嘅法令紋啊、我哋啲抬頭紋啊、我哋啲紋比較深嘅嗰啲地方都係可以去敷嘅，即係都可以減。3盒啊！係3盒啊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剩翻10盒。唔心痛啊！隨便敷都唔心痛。你隨便敷都唔心痛啊！因為佢為咗13蚊3一盒啊，為咗毫幾紙一對係咪啊？一對嘅話4毫4。4毫4一對，你抵到你爛啦！你買乜鬼啊，大佬？你買乜春啊，你大佬啊？你每日咁敷，你點敷你都唔心痛啦，大佬。冇錯。啱唔啱啊？啱。係唔係啊？
抵唔抵啊？你哋話俾我知抵唔抵啦包？括頭先表妹講嘅冇錯㗎，因為佢本身咧佢係眼貼嘅，但係你唔係話一定淨係可以貼個眼貼，你包括你嗰個蘋果肌啊乜嘢嗰啲，你平有嗰啲時攞出嚟就得敷得噶啦，平時攞出嚟就敷得噶啦。眼膜啊，眼膜啊，你攞出嚟攞嚿出嚟俾人睇睇啊！眼膜啊，大佬啊！眼膜啊，13蚊3咋，一盒先至3盒啊，39蚊9啊！你睇清楚啊！你哋平時咧佢有嗱，你睇清楚啊！平時攞出嚟咧就咁樣去敷，晚上多法令紋嘅，多皺嘅，多眼圈嘅敷佢。